其實咧，我咧一直以嚟咧由細到大都肥啦，咁啊結咗婚之後幸福肥，咁但係咧，咁當然減肥呢樣嘢咧，我都試過好多，譬如食藥啦，譬如跟餐單做運動啦，譬如我試過低碳飲食啦，咁但係咧，即係當然有陣時咧就一段時間成功，但係之後咧就嗰個持久性咧就唔夠強啊，你知我哋啲呼吸啊飲水都缺氣嘅人咧係好難受嘅，咁啊今次咧就遇到即係 LPG 啦呢一個合作啦，咁其實咧我好開心㗎，因為我應該係全亞洲嘅一個公開即係試用嘅一個人物嚟嘅，咁其實我短短唔夠1個月做咗幾個星期嘅，咁其實我全身咧係減咗17.5cm，咁我之前咧就直頭呢度係有4個行黐埋咗啦，咁而家屋企都有，剩翻2個喺度，咁但係真係明顯地我啲譬如背脊我自己睇到都薄咗好多啦，啲腰間咧又係細咗好多，淨係我都減咗3.3cm，好amazing，因為個過程其實係無窮㗎，咁同埋即係減肥人士我都好擔心咧，究竟喂你係咪要食藥啊，或者對自己身體可能有啲唔係咁好啦，咁但係我呢一部機咧其實就係冇侵害性嘅，亦都係好天然嘅一樣嘢，係呢啲高科技嘅一啲嘅技術去令到即係我哋啲身體裏邊可以活化翻，咁所以咧我做完即係每次做完機之後咧，我都覺得自己好似做完一場運動啊，個血氣運行得好好啊，所以係咯，呢個係真係好好嘅嘗試。嗱，其實基本上咧，我咧就因為即係可能比較健碩啲啦，咁我就通常咧就會做即係個零兩個鐘。咁但係如果平時普通嘅話咧，其實佢哋都做個零鐘已經 OK。包括我做全身啦，做埋塊面啦都有嘅。咁所以咧其實瘦面效果咧，我覺得呢一個簡直係好似美圖秀秀一樣啊。咁如果部機咧，其實個感覺好似咩咧？如果佢大力少少咧，就似一啲強勁嘅吸塵機。咁如果佢輕力啲嘅話咧，我就覺得有啲少少似嗰啲墨魚好似吸你身體咁樣樣嘅情況。咁所以做嘅過程其實係好舒服咯。